首先咧，我要講一個廣東話上一代嘅老人家所傳落嚟嘅俗語。嗱，先至聲明呢句俗語咧係有歧視成分嘅，所以咧平機會唔好攻擊我啊！我係純粹依據古人嗰個講法嚟講出嚟嘅。佢講法係乜嘢咧？就係如果一個仔要出門去外面做生意，或者識朋友，或者乜嘢嘢，咁古人咧就有兩句説話交代俾個仔。咁呢句説話咧就係、出門若遇聾啞矮，亂毛勾鼻趕回頭。即係話咧，如果你出門遇到一個聾嘅人、一個啞嘅人，同埋一個矮仔咧，或者你遇到一個頭髮攣嘅，同埋勾鼻嘅人咧，嗱，你遇到呢5種嘅條件嘅人咧，你就好翻嚟啦，唔好去出去做生意啦，同埋你就好容易被騙啦咁。嗱，我覺得呢個咧就呢句説話咧係絕對嘅歧視嚟嘅。點解咧？喂，唔係聾嘅人，唔係啞嘅人就一定衰噶嘛，唔係矮嘅人一定曳噶嘛，唔係攣毛嘅人同埋勾鼻嘅人就一定差噶嘛。